呢個我嘅。呢個係花生油。係啊，呢個花生油。4個係咪啱？係4個獎品。呢個牛肉。牛肉、豆仔、沙葛、豬肝粉腸。今日喺花都食過黃紅腸粉。呢個兩個時候係配唔一樣腸粉嘅。嗰個沙葛菜係咩？沙葛就係呢啲係沙葛。係，呢啲係沙葛。但係沙葛有4個啦，4個腸。打包你有冇其他？冇啦。30蚊。豬肝粉腸。呢個咧係佢哋嘅特色嘅豆角腸粉，係呢個豆角腸嘅。豆角腸粉，呢個冇腸啊！有一個牛腸食嘅，魚蛋包食一食，粉腸腸，有一個未食過嘅唔知咩腸，呢個沙葛粉腸幾好食嘅，脆卜卜嘅。小小腸粉，拿下。